我真系唔知道啊！美国啲人啦，系因为神经有问题，又话有枪啊，有枪多。咁而家美联社呢边有个报告，就话喺当地时间星期四，即系琴日啦，咁啊，2021年嘅10月21日，咁有一个咧就系嗰啲叫做 Green Elevator，即系啦，有啲大嗰啲谷仓咧，咁啊要将啲谷拱上去嗰个嘅仓度，咁啊呢啲叫 Elevator 啦。咁有一个雇员啊，已经系61岁啦，咁啊年纪已经好大啦，Max Hawkinson 啦，咁啊就俾人炒咗，炒咗之后咧，咁啊佢下昼2点钟啊，翻翻嚟，带埋枪翻嚟，手枪啊，bang bang bang，打伤3个人，咁啊其中啊一个咧就现场死咗，另外一个送去医院之后系死咗，咁第三个咧就冇乜事，而咧佢自己本身点咧，就俾另一个当地嘅雇员喺公司入边攞到支枪，杀死咗，咁啊喺现场系死埋。咁即系换句说话讲咧，呢次又唔算系大型枪击事件啦，因为咧唔计枪手在内吓，要有4个人受伤先算，而家3个啫啊。不过咧就死咗3个人，而咧我就唔明啊。系咪真系冇咗份工咧，就要揾条命去搏，要攞人哋啲命咧？我真系唔知啊！到底呢个系人系神经错乱啦，抑或咧系真系美国枪太多吓，乜嘢都用枪械解决咧？咁其实呢，我觉得冇咗份工啊，冇咗份工啦，唔需要咧就系杀人啦，系咪啊？咁一个杀2个人啦，咁自己又死埋，咁到底系咩咧？咁而家调查紧啊，咁亦都冇公布其他细节。咁啊，发生喺边度？系发生喺 Newsbraska 噶。咁啊，就我会将呢、這个美联社嘅接连咧放喺描述度，只可以摇头叹息，系咪啊？